今次 Y 大狀講咩咧？就講下一個藝員咧，就好似話喺台灣係邊度啊？懷疑俾啲朋友就落藥，迷奸咗咁。咁迷奸嘅法律一下次再講啦。咁起碼今次嘅事情即係作為一個檢控或者作為一個辯方律師咧，會點諗咧咁？咁中間佢話喺朋友屋企嗰度咧就俾人圍落藥啊跟住咧就性侵。渾身傷痕，喂你暈咗啦，點搞到你渾身傷痕啊？咩事啊，大佬？係咪先？之前掙扎另講啊，不過你話又好似冇掙扎，佢都唔知啊。跟住又話周街有人跟蹤佢，四圍都有十幾廿人跟蹤你，話你邊位啊，大佬？成日跟蹤你好貴噶嘛，係咪先？有啲咁嘅現象係有㗎，嗰啲精神分裂症好似啲精神科醫同我講，佢成日諗住人嚟害佢嘅，四圍都話有人跟蹤佢，偷聽佢電話啊，裝佢啊咁樣，呢啲可能係精神病。另外咧，佢話去到醫院嘅時候咧，又冇講俾人聽，跟住咧又俾人洗咗走，寫止痛丸。如果普通打下咁又唔使冇醫生，又好難去派你走去睇照 scan 嘅喎，有 MRI，有護士點能夠 send 去照 MRI 啊？我就覺得奇怪喎咁。冇見過醫生，咁點發生咩事咧？咁點解見人又唔講咧？咁就開頭唔講 send 你走嘅時候攞包藥走得啦，其實你都會出聲。喂，大佬，我唔係喎，其實我咧就懷疑俾人性侵去睇醫生喎咁。發生咩事咧？成日聽人講嘢聽唔到，渾渾噩噩咁喎，係咪食咗毒品咧？咁又唔知喎。仲話身體唔好咧，聽唔到又唔知。總之又莫名其妙成單案古靈精怪。凡係古靈精怪嘢咧，即係唯有咧疑點重重咧，我哋就懷疑佢假㗎啦咁。有啲人就話佢車博流量啊嘛，即係而家唔紅咧，咁就揾啲嘢去亂咁噏啦咁。又唔排除嘅，但係唔係咧？係咪真係受害人咧？受害人點解你又唔去報警咧？咁耐都唔報，係咪去怕醜或者想包庇你嘅朋友咧？如果想怕醜或者包庇朋友，你又唔會上 YouTube 係咁講啦，係嘛？而家講得咁爽嘅咧咁，所以呢啲中間真係好難明了佢發生咩事啊，都唔知講乜。總之奇怪怪啦咁。下一次咧，我哋先再講下睇下點樣嗰啲同意嘅非自願，唔係自願嘅非同意性行為啊，睇下好就真係好，下次再講。